合埋咗隻腳，兩隻手係近嘅，喺大髀前面。嗱，兩隻手近。而家係活動手腕關節，手腕關節，畫個大波波，捧住個波波翻嚟。而家係掌根對掌根，一路翻嚟開始掌根唔對啦，離開咗啦，去到個肚仔度，肚臍以下劏，反隻手，手指大拇指喺後邊，四隻手指喺前邊，慢慢垂低，咁你個人跟住就微微半樽，開腳，一開企翻喺中間先，吸氣上嚟。慢慢逐節放鬆啦。首先你個膊頭已經鬆咗㗎啦，應該跟住慢慢手腕鬆，手踭手腕微微少少向外推，臨中指，呼晒啖氣，挨過嚟放翻鬆啦，隻手鬆，轉身拎起咗隻腳板，慢慢放過咗腳板嘅時候開始呼氣啦。嗱，手踭鬆，手腕鬆。微微推臨中指，鬆轉身，拎起腳板啦，開始呼氣啦。手踭鬆，手腕鬆，微微推臨中指。第三個鬆，呢個係吸，呼。